嚟澳門，如果你想揾一啲地道嘅中葡特色產品嘅話咧，歡迎過嚟我哋呢邊睇一睇。咁啱咧，今日有一個內地嘅朋友咧，就想我幫佢打包少少嘅產品喎。咁我哋嚟睇一睇佢想打包啲咩產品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珠海客戶落咗嘅訂單。咁佢之前咧就試過我哋呢啲沙甸魚嘅。咁今次咧佢知道我哋有呢啲餅類食品啦，所以佢特登過嚟咧就想試一下嘅。第一個當然係我哋啱啱新出嘅爆款啊，手工沙甸魚曲奇餅。佢咧就係入邊係魚嘅形狀嚟嘅，佢嘅牛油香咧係非常之濃郁。咁加埋咧我哋自己炒嘅一啲沙甸魚鬆咧，咁咧就真係呢個係越食越過癮嘅。佢呢一個咧入邊咧就20條嘅魚仔嘅，咁咧一盒嘅售價就係葡紙128蚊。咁另外一件產品咧就係我哋一個原味嘅小杏餅啦。咁呢個原味嘅小杏餅咧入邊咧就有12件嘅獨立包裝，平時睇戲啊或者當零食食咧一個一個咁樣好方便，亦都唔會疏風嘅。呢一款咧就係一盒葡紙68蚊，咁兩盒餅已經打包好啦，一共就係葡紙196蚊嘅。多謝呢位珠海朋友嘅支持啊！我放喺鋪頭等你過嚟攞啦。如果你嚟澳門想帶走一啲地道嘅中葡特色手信，歡迎過嚟我哋呢邊揀下。